我哋咧再一次將榮耀歸俾我哋嘅神，好唔好啊？我哋將掌聲歸俾我哋嘅神。今日咧，我哋首先睇下，知唔知佢喺度做緊咩啊？Bungee jump，今次唔係我哋嚟嘅Bungee jump。我想問有冇人玩過 Bungee jump 啊？有啊，有人玩過 Bungee jump 啊！原來咧 Bungee jump 而家已經咧唔係好危險嘅活動嚟㗎啦。我真係睇咧全球10大危險嘅活動咧 ，Bungee jump 已經唔係嗰10甲非常安全嘅活動咁滯啊！佢全球危險嘅活動有啲咩咧？第一就係排名第一下。就係咧喺唔用安全帶、唔用安全嘅措施底下去爬山，爬山都唔緊要，仲要喺個山度跳嚟跳去，喺個山度跳嚟跳去，唔用安全帶。呢個暫時咧係全球最危險嘅活動，好 creative 係嘛？再 creative 啲都仲有，其中一個十名以內咧有一個活動係點咧？一班嘅鬥牛同一班嘅人，兩邊相反方向，好似扯拔河咁樣玩，睇下邊大力啲。你話係咪好有創意啊？呢班人真係好有創意。究竟啲人玩呢啲危險活動，佢哋係唔怕死啊，定係唔知死呢？如果今日我哋話自己係唔怕死嘅話，又因為啲乜嘢唔怕死呢？因為我哋貪刺激，我哋不知天高地厚，定係我哋消極咁覺得，唉，要死都冇辦法啦，總要死嘅。究竟如果我哋唔怕死嘅話，我哋係因為啲乜嘢呢？有人就以為啦，玩咗呢啲嘅活動，跳完某個山啊，我哋挑戰到呢個就係挑戰到人嘅極限啊！我哋勝過死亡，又係咪真呢？佢哋設計出嚟嘅呢啲所謂極限，就算挑戰到，又係唔係真係戰勝死亡呢？如果今日我哋話我哋唔怕死嘅話，我哋要戰勝死亡嘅話，我哋必須要係跟隨住嗰一位設立生死、掌管生死嘅神所設計嘅方法，我哋先咁講，我哋係咪戰勝死亡？我哋必須要跟住嗰個掌管生死嘅神。佢話嘅方法，佢設計嘅方式，我哋先可以講話我哋能夠戰勝死亡。所以咧，今日我哋就講到耶穌基督。我哋之前上一個講道系列就講到話，耶穌係我哋嘅大祭司。呢個系列我哋一路講到耶穌大祭司所獻嘅祭係咩祭呢？係一個全新嘅祭。今日講到呢個祭係帶領我哋戰勝死亡嘅祭。好嘛？我哋一齊嚟讀下希伯來書9章23到28節，幾節經文一齊嚟讀好冇？9章23，這樣照着天上樣式做的物件，必須用這樣禮儀去潔淨；但那天上的一切，自然當用更美的祭物去潔淨。因為基督並沒有進了人手所造的聖所，這不過是真聖所的影像，而是進到天上。如今為我們出現在神面前，他也無需多次將自己獻上，像大祭司每年帶着牲畜的血進入至聖所。如果這樣，他從創世以來就必須多次受苦。如今他在今世的末期顯現，僅一次把自己獻為祭，好除掉罪。按着命定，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同樣，基督既然一次獻上，擔當了許多人的罪，將來要第二次顯現，與罪無關，而是為了拯救熱切等候他的人。基督呢位大祭司，佢獻嘅祭係咩祭呢？我哋一齊嚟睇下9章25節嗰度講到，佢話無需要多次獻上嘅。基督獻呢個祭只需要一次，無需要多次獻上，亦都唔似
以前嘅大祭司每年都要帶住牛羊嘅血進入至聖所。原來咧喺舊約嘅時期咧，大祭司佢哋每年咧都要獻一個祭叫贖罪祭。咁獻祭嗰一日就叫贖罪日。贖罪日呢一日好重要嘅，因為即係大家都指意嗰一日係唔係真係清洗到佢嘅罪，可唔可以即係神原唔原諒佢嘅罪？咁大祭司咧嗰一日咧就有好多嘅程序要做。首先佢代百姓去獻祭之前，佢自己要獻祭，為佢家人獻祭，為自己獻祭。咁佢潔淨咗啦，就代百姓去獻祭。當時咧係好多重複繁複嘅程序要做。大祭司咧就會拎住祭牲嘅血進入到至聖所，為百姓獻上呢個贖罪祭。嗰時嘅大祭司係點呢？佢哋隻腳咧會穿住一啲鈴鈴啷啷嘅嘢，而且有一條繩嘅。當大祭司入咗至聖所獻祭嘅時候，咁佢獻祭當然會鈴鈴啷啷咯。但係如果突然間出邊聽到冇晒聲，冇聲，就有可能係一樣嘢。呢個大祭司可能喺裏邊程序出錯，被神擊殺咗。當出邊嘅人聽到裏邊冇聲嘅，就沿住嗰條繩，慢慢拖翻大祭司條屍出嚟。所以話每一年呢個程序，可見神係好嚴謹對待贖罪日。神亦都好嚴謹嘅對待當時每一個嘅程序。所以話每年進去嘅時候咧，大祭司係戰戰兢兢，真係驚噶。出咗去入咗去，出唔出得翻嚟呢？而外邊等嘅百姓其實都係戰戰兢兢嘅。今年大祭司入去，佢有冇命出翻嚟呢？重點係佢有冇成功嘅幫到我哋呢班百姓獻贖罪祭呢？大家都懷住緊張嘅心情去等待呢個結果，大家都緊張。但係耶穌基督呢一個大祭司所獻嘅祭，就係無需要每年去獻，亦都無需要擔心佢獻唔獻到噶，佢個祭成唔成功噶。耶穌基督獻呢個祭係一個完美嘅祭，因為呢個祭係獻上咗佢自己做祭牲。25節嗰度講佢話，佢無需再多次將自己獻上，因為一次只此一次，僅此一次。26節嗰度講話，僅此一次將自己獻為祭，就除掉咗罪啦。只需要一次。原來耶穌基督獻上咗佢嘅生命，就係為咗除掉罪，為咗獻上呢個贖罪嘅祭。其實有冇諗過係咪好殘忍嘅事呢？係咪好殘忍嘅事呢？即係如果每年我哋要獻上牛羊，將佢哋嘅血進到至聖所去贖罪，都明嘅，係咪啊？你知唔知獻贖罪祭必定係關乎死亡噶，必定關乎死亡。當時舊約嘅時期獻上嘅牛羊啊，嗰啲一定係要由有生命嘅，並且係冇殘缺嘅牛羊，然後將佢哋嘅血帶入去至聖所獻祭，唔會話滴完啲血，我哋再養佢1年，然後下年再滴過，唔會嘅，一定關乎死亡贖罪祭。點解呢？有冇諗過點解呢？係咪好殘忍嘅事呢？獻牛羊可能都有人話，哇，好殘忍㗎咯，殺咁多畜生。而家講緊獻人，耶穌基督話將佢嘅生命獻上咗去贖罪，係咪殘忍呢？所以就有人話啦，如果基督教相信嘅神係咁慈愛嘅話，佢唔會咁血腥咯，
佢仲點會咁殘忍俾佢個仔去做呢啲嘅事情啊？係咪好殘忍啊？我唔知大家呢，我哋即係弟兄姊妹有冇諗過，代替受刑呢個贖罪觀係咪好殘忍嘅事？如果我哋有諗過嘅話呢，其實都唔係唔好嘅。我哋如果有諗過，即係話我哋唔係將聖經當說明書咁讀，我哋嘅信仰唔係機械式嘅，我哋真係有情感嘅。但係我哋又諗下，神其實要我哋喺代替受刑呢個贖罪觀裏邊要領受啲乜嘢呢？神想我哋喺代替受刑呢一個贖罪觀念裏邊，想我哋領受啲乜嘢呢？首先我哋諗下，點解要贖罪？點解要贖罪？有罪咪要贖罪咯，因為有人犯罪咪要贖罪咯。犯罪嘅人必定要死，必定要受死嘅刑罰。呢個係神講，聖經裏邊話罪嘅工價乃係死。我哋都知道神係聖潔公義嘅神，佢對罪係零容忍噶嘛。佢對罪零容忍，所以犯罪嘅人必定要死嘅。就好似咧，醫生進到手術室裏邊做手術嘅時候，佢必須要全身都消毒，佢要零菌入去啊嘛。記得咧 Covid 嘅時候，我哋去打針啊，咁有好多個 station 啦。咁我記得咧，我睇住啲護士打針嘅時候，好多張台睇住打針。咁我咧就見到啲護士好忙㗎喎，其實佢哋又忙咩咧？係忙住戴手套同除手套，不停戴手套，不停除手套打針。我就喺度有個好無聊嘅諗法，哇！咁樣掉啲手套都幾嘥喎，都幾唔環保喎，真係掉好多好多。咁但係咧，跟住我就無聊完，我就喺度諗，其實唔係嘅，即係好在佢咁樣做，係嘛？啲手套用過之後就有機會受細菌感染，係咪啊？感染咗就要廢棄啦，污穢咗就要被廢棄。神體罪都係污穢嘅，神體罪係冇得容忍嘅，所以當佢見到罪嘅時候，佢必定需要廢掉呢一啲嘅嘢。當佢見到人犯罪嘅時候，人 suppose 係要被廢棄嘅，但係神唔捨得我哋被廢棄，神唔捨得，所以佢先差佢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代我哋受呢個刑罰啦。本來我哋要俾神掉咗佢嘅，但係神唔捨得，神話要留住我哋嘅。唔好掉，佢唔捨得，佢更加想我哋有一日可以進到天家，可以同佢見面，所以佢差佢個仔代我哋受呢個刑罰，付呢個沉重嘅代價。所以話，如果有人話基督教代替受刑呢個觀念太殘忍、太血腥啦，咁我會話呢個人可能佢睇唔清佢自己都係需要呢個恩典，就好似一個殺人犯，如果佢明明係要受死刑，呢個殺人犯裏邊嘅國王無啦啦差咗佢個仔去代呢個殺人犯受死刑嘅刑罰，呢個殺人犯睇到嘅係咩啊？睇到嘅應該係皇恩大赦，哇！呢個國王實在太好，呢個兒子實在太好。而喺側邊指指點點話什麼唔公平血腥嘅人，佢哋以為自己唔係殺人犯，佢哋以為自己唔需要呢個恩惠啫。所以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呢個大祭司一次獻上呢個祭係好沉重嘅代價。好大、好大、好昂貴嘅事情啊！赦免係弟兄姊妹，我哋冇人俾得起呢張單，赦免係太昂貴啦。
但係神差佢獨生兒子為我哋找咗數，為我哋找咗數，所以我哋嘅生命係好寶貴噶。耶穌用佢嘅命換咗我哋嘅命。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珍惜我哋嘅生命呢？我哋有冇愛我哋嘅生命啊？我哋見到咧好多臨死邊緣或者死過翻生嘅人咧，佢哋突然間變得好豁達噶，突然間覺得咩都冇所謂啦。佢死過翻生，點解啊？因為佢睇到原來要珍惜佢嘅生命。原來基督徒我哋其實都係每一個都係本身要受死刑，但係有人代咗我哋死。我哋每一個都係死過翻生嘅人啊，所以我哋要珍惜我哋今日嘅生命。蒙神恩典呢，神改變我係一個好感恩嘅人。以前我未認識佢唔係咁，神改變我係一個好感恩嘅人。我咧係嗱，我記得姊妹咧成日同我講，佢係金魚嚟嘅，唔係好記得嘢嘅，成日都。但係咧，其實我都係金魚嚟嘅，即係唔係好記得開心，又唔係好記得唔開心。咁咧，雖然我係咁容易感恩啦，但係我都有一段時間咧，我懷疑自己有 depression， 因為我有啲 symptoms 好似。咁我冇去睇醫生啦，但係咧我懷疑我係患病嘅邊緣啊。咁當時係點呢？情緒好低落啦，差唔多咧每分每秒咧我都可以喊得出嘅啲眼淚。如果我唔係忍住咧，我啲眼淚就係咁流噶啦。冇胃口食嘢啦，瞓唔到覺，好想收埋自己。嗰個感覺咧就好似喺一個好大嘅房裏邊，自己匿埋，然後攬住個膝頭哥，塞數一個匿埋咗自己，好似揾窿捐咁，咩都冇興趣啦。嗰個時間呢，祈禱都冇心機嘅。不過理性上我知道我需要祈禱，必須要祈禱。我覺得我心理上係避緊神，情感上避緊神，唔知點解。咁但係神，感謝神，神透過聖靈有一日同我講，佢話：難道主耶穌佢用佢嘅命去換嚟嘅，就係想換嚟你今日係咁喊，係咁以淚洗面嘅生命咩？難道主耶穌用佢嘅命，用佢嘅重價換翻嚟嘅，就係想換你呢個被情緒捆綁嘅生命咩？當我思想主耶穌嘅時候呢，我慢慢恢復翻正常。耶穌基督用佢重價救贖咗我哋嘅生命，所以我哋今日要過得有意義啊，弟兄姊妹，我哋要過得有意義啊！如果我哋花咗好多嘅費用，好多嘅金錢買咗間新屋，我哋一定會裝修到好靚。就算唔係裝修到好靚，我哋都會好俾心機去裝飾下去，打掃下佢，係咪啊？我哋唔會有產入屋打爛晒啲玻璃，然後由佢繼續成地玻璃唔執㗎。我哋一定會執好間屋。同樣，耶穌基督用佢重價換翻嚟，我哋嘅生命都需要打理嘅。我哋需要好好打理我哋嘅生命，我哋嘅人生。基督僅此一次嘅祭，亦都係永遠有效嘅祭。基督獻嘅祭只需要一次，而且永遠有效。一次就已經贖晒我哋所有過去、現在、將來嘅罪。一次搞掂晒，個效用係咩呢？讓我哋可以透過耶穌基督可以親近到神啊！呢個係永遠有效。基督獻嘅祭係點樣噶？9章24節嗰度話，基督唔係進入咗人手所做嘅聖所，嗰個聖所係真聖所嘅影像嚟噶，唔係真嘅。真正嘅聖所喺天上面。耶穌已經進到天上面，
天上嘅聖所，即係天堂啦。我哋知道喺天堂嗰個先係真正嘅聖所。所以意思係講咩呢？意思係話佢為我哋獻上自己為祭，佢進到死亡，3日復活，而家佢勝過死亡喺天上邊。將來佢都要帶我哋去到嗰度，將來佢要帶我哋去到天上呢個真正嘅至聖所。所以只有耶穌係能夠勝過呢個死亡啊！只有耶穌夠膽同我哋講話，將來能夠有能力帶我哋去到天家。只有耶穌。所以每一個宣認耶穌係救主嘅人，我哋相信佢嘅人，將來就俾佢帶到去天上面。耶穌基督用人嘅樣式嚟到呢個世界上，代表咗啲咩啊？代表咗末世嘅開始啊！末世嘅開始，即係話有一日呢個世界會終結噶。聖經嗰度講佢話，按着命定，人人都有一死，死後且有審判。現代中文譯本嗰度更加講到，死後係神嘅審判，係神嘅審判，唔係人嘅審判。所有嘅人都要死，呢個係神嘅命定。所有人都要遵守神所設立嘅命定，死咗之後都要被神親自去審判。咁點算呢？所以神就話，我俾2個選擇。第一就係喺審判嘅時候，人承擔翻你犯嘅罪，接受呢個刑罰，進到永死，永永遠遠嘅死亡。第2個選擇就係喺我審判之前，即係話 cut off 之前，你相信我為你預備嘅呢個耶穌基督，佢獻上嘅祭代替咗你要受嘅死罪，已經為你贖罪。如果你相信嘅話，我將來審判就會帶你去天家。每個人得2個選擇，呢個係神設定嘅。所以我哋必須要喺神 cut off 之前就要做決定啦。佢 cut off 嘅時候，我哋就冇得揀啦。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要做啲咩呢？原來當我哋深信，我哋已經相信耶穌基督嘅人，我哋深信嘅時候，將來我哋知道要進入天家嘅時候，我哋今日就過得唔同啦。我哋今日就過得唔同啦，有咩唔同啊？我哋有盼望咯，我哋熱切等候咯，我哋過得雀躍咯，我哋嘅生命可以喜樂咯。而家有冇人好期待睇世界盃㗎？現場睇世界盃啊，就嚟雀躍嘅心情啊！弟兄姊妹，回想下我哋有冇呢個雀躍嘅心情？前面提過。我哋啱啱提過話，原來舊約嘅時期贖罪日嗰日呢，大祭司走咗入去至聖所，能唔能夠出返嚟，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啊！每一個人就係等緊大祭司，哇，出唔出得返嚟呢？百姓喺度等緊大祭司獻唔獻到祭，大家都係熱切期待嗰個結果。所以呢，9章28嗰度就係有少少形容嗰個狀況，熱切等候大祭司出嚟。28節呢度就係講緊話，基督呢個大祭司同樣，當佢將來喺至聖所出嚟，佢再次翻嚟第2次顯現嘅時候，就好似當時大祭司獻完個祭啦，出翻嚟啦，哇！大家好雀躍，好開心迎接佢。如果今日我哋都係懷住呢個期待主耶穌第2次再翻嚟接我哋嘅心情嘅話，我哋今日會係點樣呢？我哋今日會點樣過呢？聖經裏邊講到，啱啱我哋講到話嗱，主耶穌基督獻上呢個祭，佢解決咗罪嘅問題，除掉咗罪啦，亦都講到話將來佢要帶我哋進入天家啦。救恩開始咗啦，
咁佢翻嚟之前，即係話我哋未去到天堂之前，而家要做啲乜呢？而家我哋要點呢？而家原來呢，神話要我哋過得勝嘅生活。神話要我哋過得勝嘅生活咯。我哋點知啊？我哋睇下經文點樣講。經文嗰度講到呢，話主耶穌基督而家做緊乜嘢呢？原來佢翻嚟之前呢個階段，24節嗰度話，如今佢為我哋出現喺神嘅面前。主耶穌基督係為我哋出現喺神嘅面前，佢唔係為緊自己，佢唔係為緊自己做緊啲嘢，為緊我哋呢一班基督徒做緊啲嘢。咁佢做緊啲咩呢？我哋又再睇下10章嗰度話俾我哋知，基督耶穌一次獻上咗永遠有效嘅贖罪祭，就坐咗喺神嘅右邊，從此等候佢嘅仇敵成為佢嘅腳凳。佢嘅仇敵即係撒旦啦，佢等候呢個撒旦係被摧毀嘅一日。點解要等候啊？佢唔係而家打唔低撒旦啊，佢等，因為佢等緊 cut off 嘅時候，佢等緊將來，等緊我哋一班未認識佢嘅人，佢好想我哋認識佢。主耶穌基督而家又做緊啲乜嘢呢？第4章話俾我哋知，佢話進入高天呢個大祭司耶穌基督，佢體恤我哋嘅軟弱，所以就我哋只管坦然無懼嘅去到佢施恩寶座前，要得耶穌基督嘅憐憫，得耶穌基督嘅恩惠，得到佢隨時嘅幫助。即係話咩呢？原來希伯來書話俾我哋知道，主耶穌基督而家進入咗高天，喺神嘅右邊，依然係體恤我哋嘅軟弱啊！佢唔係坐咗喺上邊唔理我哋，佢依然體恤緊我哋嘅軟弱，同埋乜嘢啊？佢想我哋得到隨時嘅幫助，佢仍然體恤我哋，仍然憐憫我哋，即係話佢幫助緊我哋今生過得勝嘅生活，佢隨時願意幫助緊我哋，所以我哋要捉緊主耶穌呢個幫助咯。主耶穌基督而家為我哋坐喺父神嘅身邊，就係好叫我哋今生繼續可以蒙佢憐憫，得隨時嘅幫助。佢幫緊我哋過得勝嘅生活。弟兄姊妹，得勝嘅生活唔係話事事順利，唔係話未結婚可以有婚姻，唔係話結咗婚可以生到仔，唔係話生到一個求第二個俾第二個我。呢啲唔係得勝嘅生活。得勝嘅生活係講緊無論我哋逆境順境，我哋仍然有勇氣，仍然唔懼怕，仍然不被打倒，越戰越勇，仍然能夠可以喺破碎中堅定嘅，呢個先係得勝嘅生活啊！破碎中堅定嘅生活。喺有一本書呢，叫做《出人意外嘅恩典》。呢本書嘅作者佢係一個而家係一個神學院嘅教授，當時唔係。佢講到因為一宗交通意外，佢一個4歲嘅女，佢10幾年嘅太太同埋佢媽媽一次過離開晒，因為呢場交通意外帶走咗佢，而佢自己係差唔多睇住呢3個對佢好重要嘅人死喺佢面前。當時呢個交通意外之後，佢自己重傷咗好一段時間。呢本書就係講佢點樣經歷呢一件事，神點樣帶佢走過。去到呢本書最尾嘅時候，佢差唔多總結咗一句說話。佢話：他們對我嘅生活，他們即係話呢3個喺佢生命中好重要嘅女士，他們對我嘅生活所付出嘅美善，仲有佢哋同我一齊共享嘅幸福，已經係過去啦，翻唔到轉頭。但係呢個作者話，佢仍然可以毫不猶豫嘅講，自從嗰一次意外發生之後，佢過得
不錯，過得不錯，只能夠講呢啲都係恩典，一切都係恩典。原來弟兄姊妹，我哋冇人能夠靠自己嘅能力去越戰越強噶，我哋冇人能夠講話我哋冇恐懼噶，但係神話靠住佢可以。我哋冇人能夠靠自己過得勝嘅生活，神話靠佢可以。所以基督耶穌佢嚟到為我哋獻上呢個祭，僅此一次，永遠有效呢個完美嘅祭，要我哋今生做啲乜嘢？佢要我哋靠住呢個恩典過得勝嘅生活啊！靠住呢個恩典過得勝嘅生活。主耶穌基督已經坐喺父神嘅右邊，隨時作我哋嘅幫助。弟兄姊妹，我哋願唔願意就捉住呢一份恩典過得勝嘅生活？如果今日我哋仲係未能夠可以過得勝嘅生活，我哋求神幫助我哋，因為佢講過，佢隨時都係我哋嘅幫助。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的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恩典真係豐豐富富嘅。我哋多謝你，你竟然願意差派你嘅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為我哋贖呢個罪。更加奇妙嘅就係，你唔單止讓主耶穌贖咗呢個罪，你仲願意將來帶我哋進到天上呢個家，你又願意我哋今生可以靠住主耶穌呢個恩典過得勝嘅生活。哇！我哋見到呢個係好奇妙、好奇妙嘅計劃。父啊，幫助我哋，我哋要靠住你設計嘅，靠住你嘅計劃，靠住你應許，靠住你恩典，我哋要得勝。天父，多謝你。如果我哋當中我哋嘅生命係好多軟弱嘅，如果我哋有弟兄姊妹，我哋嘅生命總係提唔起勁，我哋有時好似瑟縮一角，好想躲避天父你嘅時候，父，求你大大嘅憐憫，求你特別體恤我哋弟兄姊妹嘅軟弱，讓我哋捉緊主耶穌呢個隨時嘅幫助。主啊，教導我哋去親近你，教導我哋捉住呢一份轉化生命嘅恩典。天父，我哋多謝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我哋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Amen。